頭先打個電話嚟啊，講下斷咗線。係啊，你想問翻疫苗嗰啲嘢嘛？係啊，頭先講咗。哦，你要聯絡，其實你要聯絡翻疫苗嗰邊喎，辦事處嗰度。唔係問你哋㗎？唔係我呢邊，你直頭打去疫苗辦事處嗰度。疫苗辦事處唔係你哋屬於衛生署管嘅咩？係，就係你係想反應㗎嘛？反應唔係我呢邊嘅。反映疫苗？係啊，你咪反應翻。我係反映翻點解我去醫院嗰度同佢講話我中咗新冠，驗到呈陽性，佢都唔俾我打嗰個新冠疫苗。打去總部邊問清楚啊？你呢度衛生署都應該係總部嚟㗎嘛？我唔係跟打針啊，我呢度。係啊，你要問翻。聽唔到你講咩？你要問翻打針嘅姑娘，佢咩原因點解？問翻邊個打針嘅姑娘啊？疫苗辦事處咯，我俾電話你嗰個。疫苗辦事處？會解釋翻俾你啦，係啊。佢哋唔係你哋嗰啲衛生署管嘅咩？你哋啲嘢。你抄低212。2125。即刻打呢度。2125。2125啊？係啊，重複下先。哦，好啊。點解唔係你哋管嘅？你打呢度咯，直接呢個簡單。好啊，唔該你啊。你所打嘅電話號碼未有登記。唔好意思，我哋暫時未能接聽你嘅電話，請你遲啲再打過嚟啊！如果有關疫苗接種計劃嘅查詢，你可以電郵至